好啦，我今次係第一次出呢條片啦。其實我見其他 YouTuber 都冇出過片講呢盒咁嘅傳說高達。呢盒嘢依家出面我見模型倉或者其他模型鋪大約賣緊170至到180，甚至210左右度咯。所以就我見喺旋風拍賣平台有 post 賣158就即刻買咗。呢個件其實大約係咁多咯。其實主要係支槍度，但係我就自己上咗色嘅。砌出嚟就係咁樣嘅。所有武器就砌晒㗎啦，終於都砌好咗啦。件就其實我唔係砌咗好耐啫，我尋日用咗個半鐘頭砌個背脊，同埋個頭，同埋支槍。今日就砌咗個身、手腳、下身特效件，就係咁多啦。跟住依家組裝埋俾大家睇，你可以重現翻去之前喺電視嗰個連射嘅版本啦。可以連射啦，跟住就向後射啦，好似之前重製版嘅38集咁樣啦，可以向後射啦，跟住咁樣啦，咁樣先至可以重現返其實傳說高達好騎呢嘅攞劍樣咯。